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我哋咁啱收到呢個觀眾嘅 DM，就係叫我哋拍下如何考車牌啊！大家都知啦，嚟到加拿大地大地方大啊，冇車要坐巴士咧，都真係慘過乜乜啊！咁啊，所以咧希望拍呢一集咧，就幫大家早啲快啲考到個牌啊，整翻架車仔可以周圍去攞翻做人應有嘅自由，唔需要再逼巴士。今集咧簡單啲就先會同大家講一講個考牌嗰個流程啦。咁啊有啲乜嘢要留意啦？另外有啲乜嘢考試嘅小技巧啦？最緊要嘅臨尾咧，亦都會講一啲心法俾大家聽。因為好多時候考牌咧唔係一啲硬知識咁簡單，係個考官對你嘅印象，你係唔係安全駕駛，令佢感到安心。咁所以咧，如果你想考牌一剔過，記得睇到最尾。咁啊，祝大家一帆風順，冇運亨通，旗開得勝，遇神殺神，遇佛殺佛。咁啊，依家就同大家講解下考試嘅流程啊。咁我自己本人咧就喺呢個 Richmond 嘅 Lansdowne 度考嘅。咁我有朋友咧就喺呢個 Richmond 嘅 Claim Centre 度考嘅。咁咧最主要就會 base on 呢兩個地方嗰個流程同大家講解。咁啊，首先第一步啊，你嚟到去到嗰個考試場地咧，就係先登記啦。當然，咁啊 Lansdowne 嗰個好簡單，你落車就走入去個 ICBC Centre 度登記啦。咁另外一樣又留意咧，就係 Claim Centre 嗰度咧，你係需要將架車行入去嘅時候咧，停喺個 stop sign 嗰度。咁咧佢嗰個大閘咧先至會開嘅，有個 security shutter 先會開嘅。咁你先至再揸架車入去㗎。咁再下一步咧，你登記完之後，考官咧就會出嚟㗎。咁你咧就可以 feel 到個考官係大概係啲乜嘢人啦。咁咧佢咧就會企喺出面，你叫你上車，就開始咧叫你做一啲行車之前嘅安全檢查。跟住咧佢就會開始叫你做呢個 turn signal 啊 ，hand 嘅 turn signal。咁啊呢個係 right turn signal 啦，呢個 left turn signal，呢個係 slow and stop。跟住咧佢就會叫你 check 呢個 turn signal 啦。咁啊打車嘅 left turn signal 啦 ，right turn signal， 然之後就係呢個踩 brake 啦，俾佢睇紅色嘅後尾 brake 着燈啦，跟住 show 俾佢睇邊度係前面 windshield 嘅 defroster， 邊個係後邊 windshield 嘅 defroster 啦，撳呢個 warning signal 啦，開呢個車頭燈嘅呢個 low beam 啦 high beam 啦，跟住仲有最後咧有機會叫你 horn 嘅，咁就指示俾佢睇又得，有陣時佢會叫你撳埋落去嘅。咁啊喺呢個 claim centre 嗰度咧就係走到去出面，佢就會一路揸嘅時候一路叫你 horn 嘅。Lansdowne 就比較簡單嘅，係平時普通停車場咁拍好咗咁啊，車頭向前咁，然之後咧你就揸出去，咁啊可以開始考試。咁啊最主要係留意下周圍有冇人啊，有冇其他車啊，同埋留意 stop sign 要 fully stop， 然之後打燈望鏡擰頭先至好扭出去啦。咁 Claim Centre 咧就特別少少，就係佢係打斜泊嘅個位，你擺低架車嘅時候，咁啊仲喺 Claim Centre 嘅室內空間入面。咁你需要咧就係將架車倒後啦，然之後拉直翻去翻個 roadway 嗰度，然之後咧再向前行先至可以出到去嘅。咁啊喺呢個褪後嘅過程啦，大家記得就係望鏡擰頭啦，同埋呢個人180度咁樣望去後邊啦，確保後邊係完全冇人安全咧，亦都話到俾個考官聽你係好 aware 後邊有冇人，你先至開車嘅。咁樣咧，咁佢就安心咧，就可以開車出發噶啦。咁啊，你個人扭轉咧就180度咁望去後邊啦，但係你望鏡擰頭個 check 咧就係你由左手邊望左邊擰頭，然之後望左鏡，望翻後鏡，跟住望埋右鏡，再望埋右後，跟住咧個人成個反轉咁樣咧，望翻呢邊先啦，唔係右軚車，因為左軚車咁咧，咁去揸嘅，咁咧佢就會覺得你已經確保周圍都冇人，好安全咁先出去啦。咁同埋咧，因為成個考試流程啊，由7月開始咧就45分鐘改咗做35分鐘啊，短咗好多。咁所以咧，你被 evaluate 嘅時間咧係短咗。你一上車咧，開始就要充滿信心，俾佢覺得你係安心駕駛、安全駕駛啊，好熟悉呢個駕駛，坐你車咧好穩、好定、好安全。點可以做到呢啲地方咧？
咁啊，講揸車之前咧，最緊要就係個心情平復先。咁啊，緊張就深呼吸，飲下水。咁啊，真係去考之前咧，去咗洗手間先。咁然之後開始考咧，第一大重點咧，去感受到你係咪安全駕駛咧，就係你部車係咪喺嗰個路嘅中間啊，即係左右兩條界嘅中間，而唔係踩左界或者踩右界。第二樣感到安全咧，就係當每逢你望鏡擰頭要 cut 線又好，要喺 stop sign right turn 又好，喺 left turn 又好，或者喺呢個紅綠燈面前 left turn right turn 又好，就係第一你嘅 following distance， 你前面架車你係咪足夠保持2秒至3秒嘅安全距離啦？咁啊，同埋當你轉彎嘅時候，有冇望鏡擰頭啦？望完鏡擰完頭，逐樣做好。望鏡擰頭，跟住先至扭軚。咁咧扭軚嘅時候就追實翻嗰條地下嗰條右線或者左線，部車咧仍然係 stay center 嘅。咁咧個加速亦都係平穩去加速，咁佢就感到非常之安全噶啦。人好得意嘅，呢個係 first impression 啊嘛，頭嗰10秒或者頭嗰20秒、30秒，咁咧就係呢一度佢就感到你係咪安心同安全噶啦。咁啊，所以一啲更加係 beyond 呢個揸車技巧咧，就係啲 non-verbal 嘅 communication 啦，即係見到佢望住佢對眼啊，大聲 say hi，good morning sir 咁樣啊，即係講笑啫，但係俾佢感到你今日係好安心嘅，係好有信心嘅，亦都係係咯一個好容易相處嘅人啦。咁總之佢中意你 like 你就 OK 噶啦。咁啊講翻啲實際技巧先。咁啊頭先講到去到揸到出去啦，望鏡擰頭。第一個重點咧就係 stop sign 前邊要 fully stop 啦，呢個好緊要啦。千祈唔好好似有啲考咗牌嘅人就見到 stop sign 就左望右望，見冇車就繼續去啦。你考牌就一定要停定嘅。唔係出面揸都要停定嘅。咁另外就留意咧，就係有時候有呢個 left turn signal 啊。left turn signal 咧就係會有頭幾秒咧就係左轉嘅綠燈嘅，咁咧淨係左轉嘅人咧行嘅啫。咁啊可能行到2、3架車左右啦，咁之後就變成圓形綠燈噶啦。圓形綠燈咧就係其實你呢條 link 同埋對面逆線條 link 咧，大家都係可以向前行嘅。咁啊你就要你都可以向左行，但係你又要留意2樣嘢啦。第一就係左邊係冇車行緊埋嚟，你左轉過去嘅時候係足夠時間去轉嘅。第二就係個行人過路嗰邊咧，亦都係冇人。咁咧，你就可以好順利咁樣咧就左轉啦。咁多數時候係點咧？就係會等到佢係將架車個前面嘅駕駛嗰個者嗰個門嘅一半嘅位就行出去踩住嗰條白色界先。但係你又唔好走到大出喎。如果走到出到後面個 pat pat 出埋嗰條線嘅話，去變紅燈，你又轉唔切咧，咁樣就肥佬噶啦。咁所以咧，先要將你左邊個門嘅一半就趌出去，所謂霸咗個位先。咁啊，去到個紅綠，如果不斷都係有車嚟，你都冇時間去有機會左轉咧，就喺度等到紅綠燈開始變黃燈啦，黃燈嘅時候就踩出去，咁咧就可以轉咗去左線嗰度啦。咁啊，呢一個就係左轉個流程啦。咁記得當然望鏡擰頭喺你左轉之前必須要做啦，唔係又拜拜噶啦。咁另外咧就到右轉啦，右轉咧其實就好似去一個 stop sign 咁樣嘅位置咁嘅感覺，就係去到紅燈嘅時候你就停定部車先，咁啊打右燈，望鏡擰頭，冇人踩單車喺個罅度走過嚟啦，咁咧你就可以見到左邊亦都冇車過嚟咧，右邊嗰個行人過路亦都冇人行緊咧，你就可以右轉咁行出去，咁啊〜加速平穩啦，唔好踩得太快啊！我哋即係學揸車，唔係學賽車，咁所以咧就可以慢慢行都得嘅。咁啊，如果係你想右轉而係綠燈嘅話咧，你係應該大概喺2、3個車位嘅時候開始慢慢收油，等部車慢慢就碌過去嗰個右轉嘅嗰一點。咁啊，你又亦都同時係2、3個車位之前已經開始打定油燈，咁啊望鏡擰頭，冇人冇車，咁樣咧就可以慢慢咁樣右轉咁走出去啦。又唔好將架車完全停定喎，慢慢咁碌過去。
因為你將架車完全停定咧，你又會跌落一個容易俾人扣分嘅位咧，就係話你冇辦法好好咁控制車速啦。咁樣呢度基本上就係轉右轉左紅綠燈 stop sign 要留意嘅嘢啦。咁啊，另外喺路面上要留意嘅好多係講關於行人走出嚟嘅突發情況啦，有啲車 cut 出嚟嘅突發情況啦。咁啊，有某啲燈咧係行人控制嘅過路燈，一撳掣咧就全世界都要停，咁啊讓佢哋過嘅。咁究竟啊點樣可以預見咁多不突發事件咧？其實都唔需要擔心嘅。最緊要抱一個心態咧，就係一個讓字，係啦。有人要埋嚟嘅 cut 過嚟嘅，讓俾佢；有人要過馬路嘅，讓俾佢。無論佢遵唔遵守交通規則都好，最緊要安全至上啊，以讓為先。咁樣咧就考試咧就冇問題噶啦。跟住咧，我哋行到出去繼續一直 stay centre 轉彎又 stay centre 咁樣去行咧。然之後去到某一啲位嘅時候咧，一啲比較靜啲嘅 neighborhood 咧，咁啊考官就會叫你試下 S 拍位或者所謂 pull over 噶啦。咁你 pull over 嘅時候咧，留意翻你 pull over 嘅位係平路啦、向上斜啊、向下斜啊。而如果 pull over 個位係咪一個可以所謂 stay overnight 嘅位啊？即係如果你啱啱係擋喺人哋 house 嘅 driveway 面前咧，咁你就應該要避開 driveway 面前就泊前啲。咁啊啱啱喺個 side curb 嗰度。咁啊 parking 要留意嘅咧，就係當你上斜右邊有 curb 嘅話咧，就係將個軚扭盡左邊。咁其他情況咧，都係將個軚扭盡右邊就得㗎啦。Parking 除咗入波要入落 parking 之外咧，就係呢個 parking brake 啦。呢兩樣嘢都要有，咁咧先至有一個正確嘅 parking 嘅。我另外有一位朋友咧，考嘅時候咧，個考官唔知係想陰佢啊，定係冇乜留意啦，就指住個人哋屋企個 driveway 咧，叫佢泊落去。咁你死啦！你要聽個考官講，但係人哋嗰度係 driveway，根本就 against 呢個parking rules。咁啊，佢嗰個指引又寫明，當你要做呢個 parking 嘅 demonstration 嘅時候，你係 assume 你係做一個 overnight parking 嘅。咁點算咧？咁啊，你冇得唔 follow 佢，但係你又要 follow 佢。咁咧，我朋友就好醒啦，就出口術，我話呢度係個 driveway 喎，不能 overnight parking 喎，咁會阻住人哋出入嘅喎。等我泊前少少先，咁樣咧就解決咗呢個同時遵守呢個長官嘅合法命令之外咧，就亦都 comply with 呢個 driving regulations and laws。跟住咧就係留意翻嗰一日係唔係呢個 school day。咁啊，因為 school day 咧，你要喺啲學校左近咧，要留意到有啲30 km/h 嘅一啲 speed limit 嘅牌。咁同埋咧，就算唔係 school day 都好啊，唔需要遵守呢啲牌咧，你都需要留意下會唔會喺啲 playground 左近。playground 左近咧，又係有呢個 speed limit 30 km/h 嘅。好多時候唔一定啊，自己留意。但係 Richmond 左近嘅多數都係30 km/h 嘅。咁然之後咧，就係需要咧一路揸嘅時候留意翻嗰啲牌嘅開始同埋結尾啊，因為結尾嘅時候你唔加翻速去翻50咧，咁啊又講唔出嘅，講唔通噶嘛。你去到嗰個牌之前就開始收油，減到差唔多30咧，咁啊行嗰個 area 咁就 OK 噶啦。跟住仲有呢個 hazard perception 啊，咁咧我考嘅時候咧就係 pull over parking S parking 嘅時候或者 pull over 嘅時候咧去做嘅。咁啊基本上就係描述你嗰個 neighborhood 側跟揸車左近有啲乜嘢危險嘅或者 potential 有 risk 嘅狀況。咁啊，依家咧就會係變成一路揸嘅時候一路講噶啦。咁咧，咁究竟點咧？就係、譬如我依家一路揸緊，好啦，咁啊 hazard perception，咁樣我就會話cyclist，跟住咧我就望翻我個 dashboard，我究竟幾快咧？因為好多時候咧，啱啱初學咧，始終未必好好咁控制到車速啊，或者你體感唔會感受到架車有幾快。咁咧講完一樣，望個車速，保持翻呢個安全速度，然之後再講下一個，就係、譬如話呢個cyclist 之外咧，之後就係呢個 walkway 啦，跟住有呢個 parking car 啦，咁樣一啲。但係每次望完講完咧，就望翻個 dashboard， 望完講完咧，望翻個 dashboard， 咁咧你就知自己行得有幾快啦。咁咧你講完幾個之後咧，個考官就會叫你 OK 噶啦，就唔需要再講落去噶啦。咁啊，成個流程最緊要信心、安心。
保持安全車速、安全距離，望鏡擰頭，架車擺喺條路嘅中間，左轉 cut 線記得唔好踩線，即係唔好偏太右，亦都唔好偏太左，咁咧佢就覺得安心，你就可以合格噶啦。其實啲好細微、好 detail 嘅咧，望鏡擰頭可能 miss 一兩次咧，如果佢覺得你揸得定咧，可能佢都唔覺得以為你有做。但係如果你揸得唔定嘅話咧，咁其實你望鏡擰頭做到好足咧，佢都覺得唔夠好噶啦。咁所以就係深呼吸，緊張嘅時候深呼吸，咁揸完一輪揸得定好彩嘅話咧，就好似我嗰陣時嗰個 examiner 咁咧，就不過再早幾個月前啦，就睇咗我3分鐘就開始撳手機啦佢，咁跟住我就好正咁樣，好 smooth 咁樣揸翻去考場。咁揸翻去考場咧就差唔多完啦，但係咧千祈唔好輕心啊！日本嘅呢個武術入邊咧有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呢個殘心去到臨尾咧就必須要保持呢個殘心嘅，就係臨尾需要泊翻好部車，泊翻好部車咧就有分呢個 front parking 同埋 back parking 嘅。咁你就聽呢個 examiner 嗰個指示啦。咁同時間咧特別留意就係因為 Lansdowne 咧個場咧真係非常之繁忙啦，咁大家咧就要留意同小心啦。咁好多人咧就會出咁轉啦，可能攞完嘢買完嘢跟住可能又泊車咁你就要留意下發生緊咩事啦。咁記得都係禮讓為主啦，同埋攞線就盡量攞準。如果第一次泊埋去 front parking 又好或者 back parking 都好，攞線攞唔準泊唔到咧，唔緊要嘅，你係可以調整嘅。當然你就最好調整將2-3次搞掂就泊得正啦。咁譬如 back parking 咁樣，我嗰陣時係第一下咧就歪咗嘅，踩線咁滯嘅。咁咧最緊要就係向部車向翻前拉翻直部車對翻條線，褪後入翻去，咁咧就可以泊得好噶啦。咁如果 front parking 咁點算咧？front parking 咪就係你泊唔到，向前泊唔到，你咪向翻後咯，跟住拉翻好個線，對翻好架車先至向前泊。咁當然呢啲流程全部除咗對線之外，最緊要嘅都係望鏡擰頭，確保周圍冇人安全駕駛啦咁樣。同埋你 reverse parking 嘅時候咧，記得咧頭先所講嘅呢個望鏡擰頭360度去環視你部車有冇人，然之後咧擺好你個姿勢向個成個人打後咁望住後邊咧去泊咧係好重要嘅咁先至咧表現到你係安全駕駛。咁泊好咗，然之後咧就基本上就係落埋 handbrake， 落埋個 parking 波，行出車咧都要有殘心啊！記得望鏡擰頭，因為咧有機會你有 cyclist 踩單車嘅人喺你左邊或者右邊經過啊嘛。咁如果你一開門就冚到佢噶啦。咁雖然 Lansdowne 或者 Claim Centre 就 very unlikely 啦，咁但係你要表現出你係識得開門噶嘛，因為開門都要學嘅喺呢個考車嘅世界入邊。咁呢個係成個流程。好，咁基本上要講嘅咧，大部分都講咗，仲有幾個細點咧可以同大家講解一下嘅。第一就係熟讀你嗰本交通規則嘅嗰本書仔啦，即係講緊啲 signage 係講緊啲乜嘢。咁遵守呢個 signage 啦，點樣遵守到咧？除咗自己睇留意之外咧，就係多啲練習，多啲攞架車揸出去。咁亦都咧好鼓勵大家可能揾翻個師傅補下鐘，因為始終尤其是如果你喺第二啲地方揸過，我喺香港揸過，未喺呢邊揸過。十字路口咧，我覺得係極度危險嘅東西嚟。我第一次見到咧，根本就我都唔明點解呢個世界有呢個咁嘅發明，係極高風險嘅。其實呢個道路安全上邊，但係北美就係咁啦。總之就係大家都慣咗，亦都好似都 OK 啊咁樣啊。因為如果喺香港或者英國咧，多數用 roundabout 去代替嘅，亦都可能成個城市嗰個脈絡或者嗰個歷史背景唔同啦，即係英格蘭或者香港係一個好 organic growth 出嚟嘅一啲馬路嚟，而呢邊北美係啲殖民地喺好早時期嘅 plan 出嚟嘅。不過 whatever 呢啲歷史嘢再後話，再後講又講多咗添。咁係啦，就係呢個揾師傅補鐘。補鐘咧，咁你亦都知道啲 sign 係點樣睇啦，有啲 rules 係點樣啦。
咁啊，亦都會令到你個人更加安心嘅。另外咧，仲有一個心態上嘅小貼士啊，就係你一路揸嘅時候咧，有機會你見到嗰個考官咧好多眉頭眼額啊，好多 comment 嘅。佢有 comment 有眉頭眼額，你 aware 佢就得㗎啦，嗰一下。但係每一個 moment 咧，你都應該全神貫注，將你個精氣神放翻喺呢個揸車嗰度，將呢個一揸入魂係嘛？如果日本嘅叫法，一揸入魂係，唔好諗下其他嘢，咁啊一揸入魂咁咧就好好咁樣駕駛，將你嘅精神啊全神貫注咁揸得㗎啦。佢有 comment 有講法有眉頭眼額，咪俾佢有眉頭眼額咯。咁啊，我嗰陣時個心態咧就當我自己係的士佬咁樣嘅。呢一個係一個我唔想再去過海嘅客。總之佢咩表情咧我都係咁揸㗎啦。不過臨尾個客咧就由一個會好留意我揸得安唔安全嘅客咧，變成一個開始撳手機諗下一陣間收工食咩嘅一個客。咁我就揸佢過海咁咯。咁啊梗係揸佢過海咁啊順順利利。最緊要唔好心情被影響啦。無論可能另外有啲路況嘅有啲人可能好急咁跑出嚟啊，啲車打完燈啊好快特手咁啊就 cut 出嚟啊，咁嗰啲全部唔緊要，心平氣和慢慢揸。咁仲有咧就係 cut 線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安心嘅。即係大部分咧，雖然係 Richmond 啊，但係大部分呢邊嘅人，你想 cut 線打燈咧，佢係會讓俾你嘅。咁所以你早啲打燈，然之後你感受到佢部車同你個車個行車距離開始慢慢變遠或者保持一致嘅時候，即係佢俾空間你去 cut 線咧，你就可以 cut 出去啦。咁呢個係我呢邊 cut 線嘅心法。咁啊，仲有咧就係最緊要嘅一個 tips 啊，就係咧千祈唔好慳嗰幾百蚊，記得同你師傅租佢嗰架車嚟考。點解咧？因為啲考牌官咧，呢個都市傳聞啦，啲考牌官見到你嗰部係一部師傅車，好多時候係一部舊嘅 Corolla 啦。最緊要係乜嘢啊？Passenger side 係有呢個 brake 同埋 gas pedal 嘅。佢見到呢啲嘢咧，就知呢部師傅車。咁亦都知你平時有跟師傅學咁嘅感覺，咁咧就覺得呢個人安心啦。咁啊，都市傳聞啦，係咪真係好有幫助？我唔知啦。最少我有啲幫助嘅，我覺得我第一次考係非常之順利同埋好彩嘅。咁啊，最後同大家講多一次就係記得放鬆心情啦，考牌啫，收咗皮咪下次再考過咯。深呼吸去考之前去廁所飲足夠嘅水，平復心情，安全駕駛考唔到再考過，平常心面對就係咁簡單。當然祝大家一帆風順，順順利利，一剔過 pass， 咁可以揸住部車仔周圍去啦。好，咁多謝大家今日收睇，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記得喺下邊同我哋留言傾多啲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